你可唔可以大聲啲啊？大聲啲係咪？係啊，你好細聲啊。係咪有電流聲啊？梁仔，你能唔能夠覆我啊？梁仔，聽唔聽到？聽唔聽到啊？小賢姐，我等下連你啊，呢個叫做小姚同學嘅朋友，你講啊，你講啊。依家有冇大聲啲啊？嗯，咁啊，小賢姐，我同我老公咧就結咗婚17年啦。你嗰度好細聲啊。喂，係，有冇聽到？聽到你講啊。好細聲咩？啊，係咁啊。我啱先同你講我同我老公咧就已經結咗婚17年。啊，個女咧就我就生咗兩個女，嗯，個大嗰個16歲啦，個細嗰個13歲。本來我哋生活咧都係幾好噶，因為我老公屋企咧佢就係開服裝加工廠嘅，嗯，但係我老公咧屋企咧就得一個仔。我老爺咧就成日催我哋生3胎啊。直播間嘅朋友仔咧，係咪好細聲啊？阿梁仔，你不如直接講啊，好唔好啊？梁仔，你唔使錄屏俾我聽，你直接覆我得唔得啊？你繼續講啊。我老爺就成日催我哋生3胎咯。冇問題啊，聲音冇問題啊。係上邊個姐姐仔太細聲係咪？都唔係佢講嘢，但係佢講起翻上嚟咧，佢嘅聲音咧有少少窒，但係同你係唔關你事嘅。但係好細聲係咪佢嗰邊？佢嗰邊唔係話好細聲，不過佢聽起翻上嚟，佢嗰啲有少少窒。係悶音係咪？都唔係悶音，反正聽起翻上嚟唔係咁清晰咁咯。佢講嘢嘅話，你可唔可以大聲啲啊？嗰個姐姐仔。咁依家有冇聽到啊？而家得，聽到啊？而家可以。而家得啦。唔該唔該。好。咁啱先我同你講咗啦，我老爺咧嘅人咧就因為我生咗2個女啊嘛，屋企條件又唔錯，咁老爺就成日就想催我哋生3胎咯。我聽唔到你講嘢，太細聲啦。咁重新嚟好冇？唔使，你喐喐佢得啦。喂？係，但係我呢邊調唔到啊，我使唔使重新嚟過咧？而家得啦喎，佢哋話，咁你繼續講啊。依家得啦，係咪？咁老爺佢哋就係成日催我咯，催我生3胎咯，但係我可能年紀大咗定係點樣，我點樣都懷唔上啊。懷唔到咁，但係你都生咗2個啊，咁咪2個咪算數咯。但係我老公得一個仔咧，佢哋屋企人就係想要多個仔。咁有時候啲嘢命裏有時終須有，命裏無事莫強求啊嘛。反正你唔係冇得生，你係生咗啦嘛，只係生唔到仔啫嘛。咁老人家佢唔係咁諗啊嘛，佢又話叫我哋去睇醫生，到處去諗辦法。如果冇辦法，即係如果實在生唔出嘅話咧，佢就叫我老公去外邊揾人生喎。喺外邊揾人生啊？係。咁點算啊？咁我老公成日俾佢哋聽多咗，佢哋吟沉咁，佢原來真係喺出邊真係揾咗個女人啊！我都係佢沖涼嘅時候，我無意中睇到噶。無意中睇到佢電話啊？係佢個微信。哦，佢嘅微信無意之中睇到佢喺出邊揾咗，咁點算啊？因為佢嗰時候佢沖涼啊嘛，我咪睇咗佢手機啦，個女嘅揾佢。咁嗰時候我先知道個女嘅喺出邊嘅，個女嘅已經有咗3個幾月啦。哦，咁點算啊？咁而家咁樣，你係咁後尾我未肯。連翻上嚟啊，姐姐仔。
連翻上嚟啊！呢個姐姐仔，你哋聽到我只係聽到喳喳聲，好犀利嘅啫。唔好意思吓，嗱，我哋聽聽佢嘅故事吓。喂，喂，小賢姐姐，哦，你係啱先嗰個妹仔係咪啊？係啊係啊，啱先唔知點解甩咗線啦。唔知，咁你哋想聽啱先個姐姐仔咧，就係想聽呢個嚟自茂名嘅嗰個妹仔嗰個故事啊？直播間嘅朋友仔，我都唔知係佢嚟嘅。啊，直播間嘅朋友仔，直播間嘅朋友仔，你哋快啲覆我啊！快啲覆我啊！因為我好似好唔尊重人咁樣啊，因為我第一咧，我連開嗰個姐姐仔嘅，然之後咧又連開呢個。快啲覆我，快啲覆我！你哋俾啲意見佢啊，佢話咧需唔需要乜嘢咧？後邊嗰個等等吓，佢需唔需要去拆穿呢個女仔？咁你哋嘅意見咧？你嘅意思即係話，我要第一時間咧，我要拆穿佢，要同佢攤牌係咪啊？即係我需唔需要即係去拆穿佢？即係我又怕太即係講打草驚蛇啊嘛！即係講我想聽聽小賢姐姐你俾個意見我咯。打草驚蛇咧就肯定打咗噶啦！如果你一拆穿咗，但係咧你日日咧都喺阿小賢姐姐嘅直播間都聽啦，咁佢一個月俾1萬蚊你，係咪先？你自己有冇嘢做啊？我而家冇做嘢啊，都做咗幾全職帶細路咯。咁你如果全職帶細路嘅，咁佢拆穿你拆穿佢之後，佢會唔會聽你啊？應該唔會。呢個朋友仔，我連你上嚟啊！呢個風流快活，呢個風流快活，你連上嚟啊！點解你唔聽咧？咁你人哋講故事，你又話假，你又唔連上嚟，咁樣啦。我話你而家咧就唔去做，你而家係冇嘢做噶嘛？你而家冇嘢做，你帶住嗰4個細佬哥，咁4個細佬哥，咁你如果你萬一同佢拜拜，你拆穿佢，咁佢唔俾家用，你點算啊？屋企嘅財政財政係咪你管嘅？唔係我管嘅，佢只係每個月俾個生活費我管。咁如果唔係你管嘅話，咁你睇下，唔係你管，佢每個月俾1萬蚊你，咁如果你走咗咧，你同佢攤咗牌，佢1分都唔俾你咧，咁你4個細佬哥點算啊？所以我而家擔心嘅就係呢個問題，但係唔知即係魚死網破，咁你哋有冇不動產啊？有啊。有不動產嘅係分前定係分後啊？你能夠分到幾多啊？你有4個細佬哥，你先至31歲，咁啲細佬哥肯定係好細個噶啦。係，仲比較細。你而家咧唔能夠點樣去拆穿佢噶？你而家要做嘅係點樣啊？點樣直接拆穿佢啊？拆穿佢點算咧？佢唔攞錢翻嚟咁點算啊？咁你睇下你老公願唔願意改變啊？咁我應該點做啊？改變你自己咯，走出去揾嘢做咯。我走出去揾嘢做，但係我細蚊仔冇人照顧啊。嗱，有兩個方法嘅。第一咧，你就撕破面，話俾佢知呢個細蚊仔我抌喺度，4個細蚊仔我抌喺度，我走出去做嘢。如果你走出去勾三搭四嘅，我要求你同呢個女人斷絕來往。然之後咧，攞晒啲家用翻嚟，你覺得你老公會唔會先？即係話你守住財政。佢即係應該又唔會，因為佢要做，即係佢做嗰啲嘢都需要比較多流動㗎。咁佢需要比較多嘅流動資金都好啦，係咪啊？咁你咪去學做會計咯，去學做嘢咯。學會計喎。你唔識得會計啊？嗰啲錢啊，俾咗邊個，你自己都知㗎。你看實晒啲錢，將所有嘅錢咧攞喺自己隻手，看住自己幾個細佬哥咧，就冇乜問題啦。但係如果你看唔住佢咧，你就唔好隨便拆穿。你就諗辦法喺呢個男人身上去搲錢。你個細佬哥用幾多錢？呢個細佬哥用幾多錢？然之後將自己打扮起嚟。咁啱先佢都話啦，你喺台車嗰度摁到爆埋胎，咁我又問你啦，你係應該有好幾重下嘅係咪？我差唔多82斤。咁你都唔係好重啫。如果你唔係好重嘅話咧，咁你先要睇下自己點解會衰咗俾呢個主播嘅？呢個主播係年輕啊，點樣啊？嗱，點解你老公願意搭錢喺人哋身上啊？係人哋輸出咗情感價值俾你個老公。
咁你就要諗住，你應該要點樣去輸出情感價值俾你老公呢？喺呢頭家你係有乜嘢價值嘅呢？嗯，聽唔聽得明啊？我聽得明。即係你有4個細佬哥，呢個就係你嘅價值。你係一個免費嘅保姆，呢個就係你嘅價值。明啊？明白。咁佢每個月如果俾1萬蚊你嘅，你就諗辦法，佢呢啲細佬哥全部養住晒。嗰1萬蚊呢，你可以請個人啊，或者點樣啊，帶住呢4個細佬哥，你去改變你自己。你要做嘢啦，或者去扮下靚靚啦。明啊？你睇佢性格啊，姐姐，睇佢個性格啊。佢就係中意嗰啲點講呢？即係講我，因為呢幾年我一直係忙住4個細路仔，所以呢我就忽略自己咧，又冇點打扮咯，所以忽略自己冇點打扮，你自己都睇下啦。佢話你咧太過寬乜嘢闊啦。你要做嘅係咧，你要做下嗰個盆底肌修復啊，姐姐。呢個朋友仔呢個 YI 講得啱啦。仲有啊，你肝糖啊，你會唔會肝糖啊？唔會。唔會嘅。咁如果你係哚聲嘅話咧，你就要修復下咯，修復下就得噶啦。如果唔係咁咧，滑潺潺嘅咧，一 fit 咁又 fit 咗入去，咁你又 fit 咁樣，好似即係個胸骨太大，你明我？明白。明白啊？明白嘅話咧，然之後咧，再花多啲時間去修整自己，去攞緊佢個荷包。當你有證有據攞緊佢荷包，攞晒啲證據，然之後叫律師分好啲財產，話俾佢知利同埋弊。如果你話弊大於利嘅話咧，你就唔好公開啦。但係即係弊大於利啊，但係利大於弊嘅時候咧，你就答晒出嚟。嗱，你就曲公共去勾引人哋啦。勾引嗰啲你話嘅嗰啲女人啊，嗱，你咩意思咧？人哋拍咗隻腳出嚟俾你睇下，係咪先啊？彈咗幾條黑色嘅嗰啲嘢出嚟，你係咩意思咧？你就問佢係啦，直接。好。知唔知啊？知道。嗱，因為咧我坦槍，我唔同你講咁多啦，我連翻啱先個女仔好唔好？好啦。好嘅，再見啦吓。好，再見。嗱，你記得啊，要裝扮好自己，你要睇下你自己個價值大唔大，你先至好去攤牌啊！你唔好隨便攤牌喎。好，我先從自我，即係講我自我改變開始咯，先改變自己。你呢個朋友真係，如果係你會直接問，咁你夠唔夠底氣啊？佢又冇嘢做，又有4個細佬哥，我想問下你哋話俾我知啊！然之後咧，佢係咪先啊？你打支怕唔怕屙流尿嗰啲啊？唔會。唔會都好啲，但你要做好準備啊！呢個用戶9297869嘅朋友仔你好啊，你係點樣咧？喂，先揾好證據先啦，等你睇下夠唔夠證據鋤死你老公先啦。好。揾到啲所有嘅證據搭喺佢面前，當你冇證據搭喺佢面前咧，係冇用嘅。諗清楚先至權衡利弊。其實你好聰明嘅，唔拆穿啊！4個細佬哥邊個養啊？自己養咯，所以咪要慢慢強大起嚟咯。先要謀住屋企嘅家財先咯，你守住屋企嘅家產先咯，唔係俾呢個死人嘢鬥晒先咯，係嘛？你攞好晒證據咧，如果你發現咧佢繼續拆嘅，你頂唔順嘅，你就喳臨咧去追翻呢啲錢翻嚟，你係可以追翻嚟嘅。夫妻嘅共同財產可唔可以追嘅？咁樣消費？有冇人覆我啊？喳聲啊，唔好意思吓。有冇人覆我啊？有人覆我嘅話俾我知啊。可唔可以啊？喺嗰度消費喎，咁佢哋有曖昧嘅心情啊嘛。咁如果係咁樣咧，你可以追翻一筆錢翻嚟嘅。如果可以嘅，有冇人覆我？有冇人學法嘅？應該可以吧？你攞好晒呢啲轉賬記錄先啊，姐姐。如果多錢嘅，因為44級咧應該好多噶。你拆嘅，咁我唔係用於乜嘢嘅，你哋係有曖昧關係嘅。你唔係話我純拆嘅，佢好多啲不該講嘅嘢噶嘛喺入邊，係咪啊？但係即係講我點樣知去拆？
你可以喺抖音度都查到視頻嘅，係可以追嘅，有案例嘅。你如果唔清楚嘅，你抖音其實都試過有幾次，案例都有幾次。有啲咧就追翻10幾萬，有啲咧就追翻幾廿萬，最多嗰個咧係退咗百幾萬。有噶，你可以喺抖音度睇視頻，有好多案例噶，你可以去睇。但係咧呢啲嘢咧就一定要你同嗰個小律，即係你自己請嘅嗰個小律，究竟點樣去追？你點樣可以查到佢個流水，同埋佢喺直播間嗰度咧係點樣通過充嗰個抖什麼陰幣充落邊一個直播間打賞嘅？呢啲就要。可能要攞批文先至可以查，但係你一定要揾小律，唔係咧呢啲批文可能出唔到，冇得查。我想問下嗰個44級係幾錢啊？44級係已經過10仔㗎啦。我依家24級，我依家24級，我都每個月最低消費都100到150蚊，我已經係消費咗有成4個月。我先至到20幾級咋，但係你超過30級之後，你係好難上嘅，所以佢去得到40幾級嘅話，已經過10個 W 㗎啦。因為我清楚我自己我喺小園度拆燈牌啊，或者拆其他嘢咧，咁我基本上我一個月我都要消費150蚊，150蚊我都要4個月。我先至去到24級，但係如果佢可以去到40幾級嘅話，佢真係唔止佢哋講嗰個數，真係過十個 W 㗎啦。你可以查抖音有好多嗰啲視頻案例俾你查，同埋真係事實上新聞都播過幾次，係有得追㗎。但係一定要揾小律，一定要攞嗰個文件先至可以去人哋嗰啲平台公司嗰度查佢嗰個打賞嘅嗰個流水。唔係你冇得查㗎，你真單把口你冇得查㗎。仲有就係嗰個女人啊，佢問我老公嘅辛唔辛苦，我老公話好辛苦。咁呢啲我講完啦，我落翻去先。你繼續講啊！唔係啊，我肚餓，未食飯啊，好餓啊！我驚住我幫號啊！佢問呢啲嘢，你講啊，姐姐。喂？你個匿名嘅？係我講，即係我係嘛？係啊，你問我啦。我以為你問佢。問你啊，多謝我去粉你嘅眼鏡嚇。嗰個女人啊，佢問我老公辛唔辛苦，而且我老公又話好辛苦，但係我揾佢呢，佢又冇知想點算。即係咁多錢啊，我都唔識點講，即係啱計過我當初嫁俾個禮金。我都唔知佢講乜嘢喎，呢個姐姐仔。你聽唔到嘛？你講乜嘢啊？聽到，但係你講到好亂。你又話當初嫁俾佢禮金幾多，依家佢又點？咁你有冇個主要問題個重點咧，姐姐？即係佢唔係即係幫個女人啊殺咗44級咩？咁多錢，然之後呢？我真係俾激死喎！我老公嗰陣時揾我，即係我哋結婚時，我禮金先6000蚊。佢居然花個女人花咁多錢，心理不平衡。係啊。嗱，但係咧，我要提醒你一句，你老公去到44級咧，就唔一定淨係插俾呢一個主播，可能其他主播都有。嗱，你要顧及埋呢一個問題，因為佢唔單止係呢個㗎，佢44級佢可以呢一個落播，佢又去下一個，下一個落播，佢又去下一個，所以你要做埋一個心理準備，你老公唔淨止查一個，係查好多個可能。咁我點先查得出佢究竟有幾多個呢？唔知，所以咧我就話你一定要揾小律，要出張紙，你要憑嗰張紙先可以查佢嗰個抖什麼陰幣嘅流向。你冇嗰張紙，人哋公司係唔俾你查嘅，呢啲屬於內部資料。知唔知？查到㗎，阿香晴。之前人哋嗰個追翻成百幾萬都查到啦，不過睇下你請嗰啲律夠唔夠？佢梗係唔去我度拆啦，因為我冇啲比啦㗎，大佬。仲有
你估嗰個海鮮咁容易睇嘅咩？你真係啊！冇啊我哋冇啊，因為我哋圓圓用電動牙刷嘅冇得睇嘅，你哋唔好諗啊！因為我已經剪晒嗰啲嘅毛突見到個大叔都。你以為海鮮咁易睇㗎？阿小圓用電動牙刷嘅，全部冇得睇啊！你哋死咗心啦！呢個姐姐仔，你仲有咩疑問先啊？你講埋俾呢個姐姐仔知冇封號啊！好。仲有啊，嗰啲死蝦佢好姣噶。你個姐姐，咁人哋想賺錢就梗係會姣噶啦，姐姐。咁唔係我開直播嚟做乜鬼先得噶？我唔姣，我點揾錢啊？佢啊，真係個日日一打 PK 就揾我老公。唉，你問下先幾？咁你依家係想離婚啦，定係想追翻啲錢啦，定係想點啊？我唔好想離婚，但係我想追翻啲錢啊！你哋想知道我個抖音幾多級啊？24級啊嚇，都係刷燈牌同埋。呢個追咧，姐姐仔追嘅嘢咧，你要去查查先得㗎。你查查咧，呢個女人咧同佢之間啊嚇，你最好就查埋佢有幾多級嘅。即係佢喺度播咗幾多級啊？有啲16、17級咧，佢就有嗰個宇宙之心啊！仲有嗰啲咩華仔啊之類嘅。你睇下佢嘅消費記錄啊嘛，傻豬嚟嘅。因為佢打 PK，即係有啲打 PK 咧係屬於引導消費，就同埋有一啲咧係佢自願插上去嘅消費係要分嘅。咁啊呢啲咧，小綠嗰邊點樣同你討翻嚟咧？你就睇小綠啦。我哋係俾唔到幾多意見你嘅，因為係幾多打 PK 俾嘅，幾多自願一上去咧就上個火箭嘅。咁我哋亦都唔知呢啲，一定要揾小綠。你就算問小圓，小圓都幫唔到你啲乜嘢，因為你呢啲全部都係要內部去討嘅。哦，憑文，你呢啲係憑文件憑證據去攞翻啲錢嘅，你就算問小圓佢都答唔到你㗎，我都答唔到你㗎。你唯有揾啲小律諮詢下佢嗰個討債啊、討薪啊，同埋呢啲無形嘅引導消費啊、錯誤引導消費啊，咁要喺法律上要點樣攞翻嚟？你最好揾小律。仲有啊，嗰啲死閪個一打 PK 啊！佢就發單俾我老公，我老公就死佢個天台個手都佢。咁咪可以追咯。嗱，呢啲屬於主動引導式消費啊嘛，係咪？呢個日日都話一打 PK 就去天台嗰度搜到個啱到啊！點解佢？咁你老公都真係咁你老公都真係好中意睇嗰啲新鮮嘅海鮮喎。係啊。咁你仲唔打扮自己？你真係啊！你都明知道你老公咁中意睇啲新鮮嘅海鮮㗎，你梗係要打扮下自己，執正自己，等我老公有危機感。哇！個死女啊！今晚執得咁正，死去邊啊？咁啊！你要俾個老公有危機感㗎嘛！你俾個老公有完全嘅安全感，佢使鬼睇你咯！但係呢，佢中意睇佢呢，佢咪中意睇我呢？我隻蕾絲佢都冇睇呢。你咩身材？你應唔應該減一減咧？你生咗4件，大佬。佢話佢102斤啫喎。幾高啊？1米55。1米582斤嘅肥啦，姐姐，1米55最多唔好超過90斤啊！呢個叫德同嘅，佢知道啊，呢個德同嘅應該識嚇。係以前佢話我呢個叫做福氣喎。呢個叫德同嘅，你講下出嚟啊！德同嘅，你係咪知道啊？德同你好啊。喂，你好，小圓姐。係，你講下。喂，我知道係抖音查佢自己攞佢老公個帳號個抖音查，可以查邊個人拆咗幾多禮物，可以係佢綁定銀行卡，可以你一年買到幣買咗幾多錢，知道㗎？呢個係可以查，但係佢依家係要追討。第一，你想知道係拆咗邊個主播，拆咗幾多錢，係咪長期拆？如果長期拆咧，佢老公咧就係好中意嗰個主播；如果少拆嘢嘅咧，可能就係唔係好中意。佢抖幣明細嗰度係可以查㗎，查你係可以查，你自己有個底，但係你要追討就要影相攞證據。咁你最起碼知道佢老公一年拆咗幾多錢啊嘛？依家就係要佢有冇機會攞到佢老公個手機，
可唔可以識唔識因為我自己都可以查㗎，我自己喺抖音買咗幾多錢你要上面嗰位匿名，佢識得去查你個消費抖幣明細，喺消費抖幣明細嗰度咧就要影相，影埋相咧就要去揾小律。你聽唔聽得到啊？係啊，佢仲有個總數㗎，銀行個支付寶個總數啊，一年充咗幾多豆幣喺喂，大佬啊，入邊。你經常插俾我冇嘢俾你睇噶嘛，大佬啊！問題人哋有噶嘛，大佬。我呢啲係純友誼嚟嘅，好冇？唔好猥瑣我，好冇？喂，小魚，你做咩冇嘢俾佢睇啫？嗱，你晚晚坐喺度俾個靚樣你呢個佢睇啊！不該用情呢個47級嘅，你問下佢啊！你問下佢啊！你問下佢幾錢啊？你問下佢啦！呢個姐姐仔，你個不該用情你快啲連咯喎！咩啊？你查47級17級用咗幾多錢啊？使咗幾多錢啊廿幾啊？我心痛啊，好痛！哎，揦住身邊嘅姐姐仔嚇死佢咯！我切痛。如果44級大概係幾多到啊？呢個不該用情17、8吧。咁我放你落去先啊！如果係咁啊，好啊！你嗱嗱聲落去啊！唔係我驚佢一陣間要食救心丹啊！姐姐仔，俾啲你啊！有咩好激啊？你情我願。就係嗰啲個死女人，個死閪個。佢呃佢噶嘛？佢真係美顏，佢真係有咁靚咩？咁你老公就係中意佢美顏之後個樣啊嘛，咁冇計噶。中意個美顏嘅嘢，我美顏嘅靚比佢仲靚啦。但係你對咗咁多年，又生咗4件，又鬆鬼咗喎，你做乜唔去收緊佢咯？你問下下邊嗰個47級嘅，佢點解要拆嘅？你問下佢。貪過癮咯，幫人打 PK 咯。好過癮嘅咩？係啊，我睇嗰陣係好過癮噶。哦，好過癮嘅，所以不斷咁樣拆。不過我同你講，我基本上唔係睇女人，我基本上係睇啲以前睇嗰啲肯 PK 嘅。你哋聽聽。係咪佢呢啲？佢老公嗰啲就係睇女人啫，我就係睇肯 PK。即係話以前最早嗰陣好似係可以攞煙頭啊、噴頭啊、抹手啊、砸車啊。唔係啩？係啊。唉，打 PK 咩變態嘢都有，為咗要你哋插幣。係咯，真係太恐怖啦！你講翻嘢啊，呢個匿名嘅姐姐。咁我想問下佢會唔會俾你睇嗰啲嘢呢？有㗎。有冇女人啊？都有㗎。我冇明白啊！嗰啲人咁樣子都可以做主播喎，佢不如去做老鬼婆啦。我同你講咧，有啲可以嘅話，仲可以睇現場直播添。我可以咁樣同你講啦，佢開緊播嘅時候咧係冇得睇嘅，但係佢落播咗之後咧，抖音爸爸上面咧都未必有得俾佢睇嘅，除非佢加咗綠泡泡，即係嗰個微乜信啊。唔係啊，佢有可以用小號噶，佢呢邊開播，佢行開一陣，佢就可以俾你睇啦。佢用小號，但係佢唔可以開住播俾你睇咧，係咪先？行開咗就可以啦。唔係啩？係啊，你就好似小英話，即係行去屙督尿就係咁噶啦，行開咗就得噶啦。佢行開咗嗰一陣咧，就唔係用佢依家直播緊嘅，佢就係用個小號，封號嘅咁樣。佢用小號，佢行開咗嘛。佢用小號，但係佢唔會喺阿豆爸爸呢個平台俾你睇嘅，check 得好嚴嘅。佢除非喺微乜乜信嗰度俾你睇。唔係，佢一樣係小，即係話喺後台嗰度聯繫你就得噶啦嘛。唔得噶，封嘅。唔封。你即係睇過，即係不該用情。我睇過啊。即係點啊？唔係開直播，佢即係佢唔屬於開直播俾你睇嘅，佢係屬於開大家都係開嗰啲聊天視頻俾你睇啊嘛，係咪啊？佢係即係話你互關之後咪可以視頻嘅咩？哦，就係視頻聊天嗰度俾你睇咯，私聊嗰個視頻聊天嗰度俾你睇咯，私信咯。
唔得噶，唔得噶。話可以就可以啊。咁即係我即係我拉你去試嗰個憑乜嘢係咪？嗯，然之後咧會叫你一聲哥哥哥哥哥。有好多咩啦，有好多睇現場啦。哦，點解我都冇遇到咁樣嘅嘢嘅咧？唔好意思啊，即係你聽唔聽得到啊？上邊呢個姐姐仔原來咁黑暗嘅。即係都俾阿匿名上咗一課，起碼俾佢學到嘢先啦，係咪啊？一咁我點算啊？我都想俾我老公睇，叫佢去揾。但係佢仆街冇睇啊！唔好意思，忍住。呢個你去睇咧，嗱我咁教你啦。嗱依家咧有啲番梘咧，唔係嗱我靚女，如果你想挽回你老公咧，我可以教你少少嘢。嗱依家網上面咧就有啲番梘，或者咧係有一啲清洗啫喱，就可以咧將個黑金咧變成粉紅。咁咧嗱呢個就係你可以將黑色變成粉紅，你明啊？你就要用少少嘢去保養下自己嗰個海鮮，係嘛？咁第二咧，你就要去收緊翻嗰條橡筋，然之後咧就睇下人哋點樣咧可以素顏都打扮得好靚，就唔好好似啲歐婆咁樣啊，求其燙啲水泥灰咧就以為靚，知唔知？係啊，佢就係話我個黑啊，個死仆街個。咁黑咧，唔係黑金鮑魚咧係好正常嘅，女人過咗30歲之後咧都會逐漸係咁嘅，呢個係正常嘅生理衰退，係避免唔到嘅。我哋講，但係可以用外在嘅嘢將佢變翻粉紅色，咁你就要買，你就要用，知道冇？但係你肯唔肯使嗰筆錢去保養翻自己先得噶？但係我照過啊，我買係黑色啊，我個係珠光色啊。對唔住，忍住。你哋講啊！我都就嚟要食救心丹啊，小圓。咁點知好啊？冇先景，你唔好食啊！其實呢個叫做不該用情啊！你都賣咩好男人噶，都賣咩好人咯？點解你牽勞到人哋嘅姐姐？人哋上嚟係剖白男人真實嘅一面俾你睇，係同你上咗一堂好健康嘅課喎，你唔可以咁講噶喎。我只係視覺上睇啫，你又唔知人哋真實有冇，係咪咯？我唔係好人嚟嘅，就係咁簡單。佢都係包工頭嘅。我唔係包工頭喎，我係打工嘅啫喎。人哋只係講俾你聽，男人天性嘅一面，同埋咧，你女人唔保養好自己之後咧，男人係會點樣做？點樣去令到自己開心？點樣用外部資源同自己減壓？我同你講啦，佢係包工頭啫，我係包租公呢。你攞我想問一下，點解你老公揾咁多錢，你一直以嚟都唔守住佢啲錢嘅？我點知守啊？佢都經常都係要，因為佢做包工頭嘅，佢就固定每個月俾佢收。你唔好講佢做包工頭，因為我哋都知道佢做包工頭，但係你想守住佢啲錢，哪怕你唔係喺工地同埋佢上班都好，你可以揸住佢啲數噶。佢話要幾多，你可以轉幾多嘅啫。佢老公信得過佢先得嘅，係因為佢冇嗰個情緒價值輸出俾佢老公咯。你知唔知？你話40幾級啊？你老公44級啊！佢話44。44已經係超16噶啦。係咯。係啊。係啊。咁你我都唔係好重120斤，我1.72、1.73先至120斤。哇！標準身材啊！你呢？我聽你咁講咧，我好尷尬喎，棉花糖。
我先得米六嘅陰公，我同你匿埋個頭算啦。我呢1米5即1米500咧，我120幾斤。我依家米六我都145啦，都肥婆一個。你啊，嗰啲不該用情啊，你真係好鹹濕噶，花咁多錢仲要企喺佢身上。你要明白，不該用情已經講明啦，人哋係去睇很 PK 嘅，唔係好似你老公行去睇鮑魚啊，明唔明啊？你唔好理人哋，你唔好理人哋睇咩先得㗎。人哋作為一個男人上嚟係解釋俾你聽，同埋講埋佢男人自己嘅心聲俾你聽，係幫你嘅大佬。你唔好開口埋口都話人鹹濕先得㗎。你尊重下幫你個人好嘛？我可以同你講啊，靚女，我依家刷到38級，我都係6萬蚊左右啫。哦，抖音嗰度啊！但係我刷嘅都係全部都係 PK 主播，唔似得你老公咁樣行去睇鮑魚嗰啲嘅。我同你講啦，靚女，你叫你老公殺到75級去啊，2000萬啊！佢都唔，我頭先都話啦，佢老公可能唔止睇一個海鮮嘅，可能有好多嚿海鮮都唔出奇啦。死啦！棉花糖俾人抬，應該係啦。喂，姐姐。嗰個抖音嗰度啊，咁多4嗨，我哋要舉報啊，小瑩姐。你要問下邊個先得？如果呢個你要問下仙境嘅，我唔識得點樣你要問舉。小樂，你要問小樂，你自己可以舉報佢，但係你要知道你老公係睇邊啲主播。如果你老公你唔知道你老公睇邊啲主播，你貿貿然舉報人咧係冇用嘅，因為所有係開播視頻咧都有錄像㗎。人哋係有人哋係有監測錄像嘅，人哋睇得翻嘅。我哋平時違規俾人哋封1日，跟住我哋去申訴，然之後咧人哋係睇翻嗰段視頻錄像，證明你係有違規，你申訴冇用。人哋係有視頻錄像嘅，你唔好以為豆爸爸冇啊！我真係要去舉死佢，嗰4嗨個物件店，咁樣咪就唔知錄啦。你依家想改佢係一回事，另外咧你就要升級下你自己，改裝下你自己，改良下你自己，打扮好啲。等你老公咧見到你出街嘅時候咧，就會覺得，咦個死婆擺得咁靚，去邊嘢咁啊！你老公冇危機感嘅情況下，我哪怕你走出去1個星期唔翻嚟啊，佢都唔使驚你啦。係啦，但係嗰4嗨啊，嗰啲嗨你咪知有幾黑㗎？唉，你唔好糾結呢個問題啊！你提升自己，改變下自己先啦，大佬。你收緊翻條橡筋啊，抹咗嗰啲黑色素，變翻粉紅色。多謝一生有你。咁你先老公先有 feel 嘛，大佬。唔個珠光色點改啊？你落去慢慢諗啦，你真係如果你再講，我真係驚俾人封㗎。哇死仆街啊！佢依家好嫌棄我喎。我頂唔順。你落去慢慢諗啦。靚女，我同你講啊，其實你依家唔係主要係點樣去舉報，唔係點樣去舉報人哋個女主播，冇呢個女主播，抖音上邊有千萬嘅主播，你舉得幾多個？你先優秀起嚟，自己有自己嘅經濟實力，改變自己，讓你老公有危機感嗰時，佢就驚啦，因為你畢竟有4個。4嗨個。我都同你講咯，就算你老公唔喺抖音上邊刷，佢行到現實嗰次揾，又一樣係揾，你管得幾多個啫？萬一唔管雞仔嘅咩你？